你舉個問題。哦，即係創傷者。係啊，冇錯。佢咪淨係拍張紙嘅？我真係唔掂喎，真係唔掂。你分咗啲牌未樣啊？知啊。得唔得意嗰啲牌啊？咁奇怪嘅，即係人哋比賽一般都係 show 嚟㗎嘛。揾下喂，揾下。我就影埋先。冇嘢影啊！心急啊！無聊啊！係你㗎啦，係你㗎你。佢呢個抽咗出嚟做 BOS 呢個，覺得好好啫。佢又冇咩細節。咩啊？哦。神奇女俠點解會同軍人一齊咧？我睇呢套戲你唔知啊，因為佢係幫呢班軍人去打贏仗啊嘛。咁，唔係呢出戲咧，唔係佢人上先可以，但係我覺得